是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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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因為我咧就係身受其苦啊，咁啊我就發覺係中風朋友咧就講話咧就遭遇好大嘅困難啊，咁我就嘗試係開一班唱歌學講話。深水埗利酒村有一班，就係屯門有成3班，聯合醫院有一班，沙田有2班，將軍澳咧就亦都有一班。當時我係透過我朋友介紹我嚟學呢個唱歌學講話班嘅。上堂之前咧，我一路自信心都低嘅。咁我覺得自己咧講嘢係唔得嘅，即係好難去面對人哋啦。連發一個好簡單嘅音咧，即係我覺得好簡單，然後咧發唔到就發唔到咯。我有一次就同我哥傾電話，我哥好開心，佢話我講每一句説話佢都聽得到，就每一句説話佢都聽到好清楚，知我講緊邊度。新建社呢個唱歌學講話，當時嗰個主持人咧，湯校長咧係我中學時間嘅老師嚟，咁亦都同時咧係合唱團嘅指揮，咁我係其中一個成員。2013年呢一次聚會嗰度咧，我哋相遇。你退咗休之後嚟幫手做義工啦，咁應承咗佢，咁所以喺15年咧就參加入咗新建社做義工。新建社其實咧就係一個康復者同埋佢嘅家人發起組成嘅一個互助組織嚟嘅，希望幫助嗰啲中風病嘅患者有一個好有質量嘅康復嘅路程。開心唱歌學講話工作實務手冊咧，其實就係將湯校長佢中風咗之後佢嘅康復經驗點樣去實行呢個康復嘅流程，編輯成一本手冊，包括係發聲嘅練習啦，記憶力嘅練習啦，肢體嘅活動嘅練習啦。咁我先生都好期待每個星期日咧都翻嚟上堂㗎，就算落雨咧，咁佢都話一定要翻。同埋咧，我見到啲學員啦，咁好積極啦，咁我覺得個人開朗咗好多啊！做翻一個義工啦，去睇下有咩幫到手啦，喺呢個班裏邊盡少少勉力啦咁。每年7月咧都會安排佢哋咧有一個演唱會咧，即係佢哋嘅進步嘅認同同埋提升佢哋嗰個自信啦。我覺得呢個咧令我好感動咯，真係。我最難忘嘅事係就係見到嗰啲學員咧，有啲咧有好顯著嘅改變，同埋好顯著嘅成長，同埋亦都係得到呢個好多醫護專業嚟講咧，對我哋成績嘅認可咯。我哋呢一個班咧係一個平台，俾啲即係學員學啊講話，接觸多講得多咧係有進步嘅。係我哋喺睇到呢啲係講到話咧，我哋好高興嘅。